即係我有得，即係我有佢冷靜。咁你唔係話要同佢拜拜啦咩？點解又有佢冷靜呢？咁佢邊度講話佢有佢同佢拜拜？佢話同你過唔到落去啦。佢話係嘛？嗯。即係即係依家你聽我講先，我有佢冷靜，我也有冷靜。啊！我為佢10幾年嘅父親，我以前係我對佢唔啱，就算點樣唔對，我一而再而三去求佢返嚟，為咗仔女完整嘅家。咁你而家係等於道德綁架啦喎！咁你啲認為話咁講就咁講咯。啊。嗱，我等我讀佢啲嘢出嚟啊！等我啊！嗱，你等我先，佢叫隨緣吓，等我先吓。嗱，我讀啦。佢咧，你係咁樣嘅，你睇下你啊，我睇睇先啊。你不斷咁樣發信息騷擾佢。我冇啊。我都睇到啦啲信息，咁你話冇？我就發咗2條。你發咗乜嘢啊？即係我話嗰啲細路哥理唔理我理。咁你嘅意思即係咩意思啊？咁如果係咁樣，我都話啦，你俾個時間佢去乜嘢咯？你話啲細路哥你唔理我理，然之後你講咩啊？我話如果你係想離婚嘅，咁你就上訴，係咪咁樣噶，晨晨？係。就係咯，咁我都話我唔好講大話。咁你咪由得佢咯，哥哥。即係依家我喺你個直播間講聲，即係就好似啱先咁，即係我再而三去求佢，我係為咗完整一個家庭嘅，為咗仔女完整一個家庭。咁如果你既然係咁樣嘅，點解你唔一早去改變你自己呢，哥哥？我有改㗎，咁你問下佢。你改咗咁多年，點解佢會死心嘅？我而家問你啊，你話你有改，點解如果改咗嘅係咪會更加美好呢？點解會走到今時今日去拜拜呢個地步嘅呢？我想問你。咁佢認為咯，咁佢都知道我改好多㗎，唔係話冇改。咁即係話你以前比而家更加差？冇，即係比前2年。即係創業之後。咁其實你自己冇咩能力嘅，點解你要創業呢？喺養唔活你嘅妻兒嘅情況下，點解你要去創業會搞到呢啲咁樣一塌糊塗嘅呢？即係創業之後先搞到一塌糊塗，明唔明白？咁點解你唔衡量下呢？既然你自己又創唔起，點解一定要創呢？屋企有8個人等住你帶住去食飯。即係曾經我有能力㗎。即係創業之後，曾經創業之後先變成咁樣。仲有啊，嗱，我讀俾你睇啊。你哋2個係收音機節目而認識嘅，電話聊咗半年之後呢，就見面幾個月就喺埋一齊啦。當時呢，你已經有一個4個月大嘅仔啦，但係你哋全家呢，隱瞞佢。後尾呢，佢有咗個大女。係咪先？佢就冇追究你嘅小朋友嘅事啦。佢話呢啲事佢都已經過去啦，我哋以後好好生活就得啦。佢一直將個大仔呢都會視為自己親生嘅，生活覺得平淡。咁到咗你2女兒出世嘅時候呢，你就同佢媽咪鬧咗啲矛盾啦，係咪？唔係我同佢媽咪鬧咗矛盾，係你係佢，你同佢媽你同你阿媽鬧咗啲矛盾。咁佢阿媽咧坐月嘅時候咧就選擇咗離開，佢話佢冇怨言。咁你阿媽離開幾年，一直都係佢一個細佬哥，一個人帶住2個細佬哥做手工賺錢啦，係咪？每次咧問你要生活費，你只係會俾200蚊，仲埋怨你成日問佢攞錢。我冇埋怨，我冇只俾過200蚊佢。佢話佢都唔計較啦，佢自己盡量做手工要少啲要錢啦要少啲啦，係咪先？佢想咧咁樣咧就會爭嘈得少啲，咁樣過咗2-3年，你大女要讀書，你阿媽咧就翻嚟幫手，佢就出去打工，然之後咧就懷咗3個女，第三個女出世之後咧壓力仲更加大，
所以咧喺第三個女滿月之後第6日咧，佢就翻嚟做手工啦。4個月之後咧又懷咗第4胎。當時佢唔想，但係咧佢聽咗你哋，萬一係仔打咗咧點算係咪？佢就留住咗。後尾係個仔，係咪？係。咁2018年出嚟打工咧，你就冇俾個屋企1分錢啊！幾個細佬哥嘅衣食住行都係佢支撐嘅。2018年佢話屋企嗰啲細路哥全部係佢支撐嘅。你係冇俾個家女1分錢啊！幾個細佬哥嘅衣食住行都係佢一個支撐嘅。到咗2020年，你喺屋企搞創業，開始咧佢仲係喺出邊打工嘅。後尾咧你要佢一齊翻去創業，啱開始咧佢係唔願意翻去嘅。佢諗住喺屋企創業咧失敗咗咧，即係你個老婆啊，佢可以維持呢頭家嘅開支，但係你以各種嘅理由逼佢冇辦法，佢唔想拆散呢頭家，就選擇翻咗屋企。但係屋企嘅工資好低。你冇話我逼住佢，你冇話我逼住佢，即係佢講呢度又係呢個係佢心裏嘅獨白，可能你嘅方式唔係逼，但係佢覺得就係咁樣咯。哦，即係話你認為啫。係佢認為，唔係我認為，係佢認為。哦。你明唔明啊？因為你自己去創業，你自己又冇能力養住8口人，一家8個人。哦。你翻到去佢肯定係收入又低噶啦，你又想佢翻去，呢個係事實，唔係話我認為。你可以問下噶啦，我原話讀出嚟嘅。係事實，都話啦，我前2日我都同你講過啦，佢話你整好先，我先翻去。你都冇開始，你點樣啊？係咪啊？唔講啦。咁2021年咧，你年初3啊，我講過啦，喺2樓窗口將佢掛咗喺出邊啊嘛，佢個仔唔夠膽翻屋企啊嘛。哦。係唔係啊？係。唉，仲有啊，我都講啦，你錄入咗指紋啊嘛，個手機，你搞到佢一啲自由都冇啊！嗰台手機係我先用，我用過嗰台手機係有我嘅指紋，佢就再按佢個密碼，你聽清楚啲，即係佢台手機係我用嘅。我睇清楚啦，唔知乜嘢時候佢自己都唔知你錄入咗指紋啊！喺佢瞓着嗰個時候呢，你設咗錄音啊，其實佢好壓抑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樣。啊，知道啊。你知嘅咪？你好中意佢，你好愛你老婆。但係咧，你得把口嚟講，係唔係？我講嘢係咪唔好聽？全部反駁你，係唔係？係。你知唔知道佢講乜嘢啊？佢話我同你冇辦法走落去噶啦，小圓姐姐。因為佢再次以各種嘅方式嚟騷擾我已經向法院起訴離婚噶啦，請你轉告佢唔好再騷擾我同埋我嘅家人，放棄彼此，好唔好？得。佢話呢2個星期啊，為咗唔俾你騷擾，佢已經被迫放棄原來嘅嘢，去第2個城市再搵嘢做啦。佢真係好驚。得啦，我冇騷擾佢喎。嗱，我去退間房，屋主仲有錢，咁我就發咗一條信息，嗱就啱先一條，仲有一條係話我可能喺呢2日我上直播，我就講俾佢聽，嗱啱先我講嗰啲嘢，如果你覺得係生活上有咩唔落去嘅，覺得我好渣嘅，你可以出去闖。你出邊係點樣，我唔使理你。我可以俾你出去闖。唔係你可以，佢而家只係想要自由，唔需要可以啦。嗱，你聽到？我冇綁住你，人係往前看。你認為話係咁樣嘅？我做到我最好嘅，你可以出去闖㗎，你考慮清楚。我連呢個人上嚟，喂，嗱你聽我講完先得。第1咪可能識你個老婆嘅，喂，呢個倒數呢個第1咪嘅，你好。你聽我講完先得唔得？唔係，你等下先，呢個係識佢老婆嘅，你等等，喂，喂，唔係啊，你哋個回音好多啊，我唔識佢，我想評論2句㗎。你評論啦。佢講先。你評論啦，你講啊。等下我有啲回音。
你等等我先，我叫埋咧識佢嗰個女仔上嚟評論下。你講啊。喂，我而家冇回音啊。呢個我叫佢匿名連上嚟。我重新連過啦，我回音太犀利啦。有冇回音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回音啊？嗱，我叫嗰個女仔匿名連上嚟啊！嗱，你等等我啦。喂，冇回音係咪？嗱，我睇下呢個女仔願唔願意匿名連上嚟吓，你等等我吓。嗱，你可以小娟姐姐，你可以聽我講完先得唔得？我睇下你老婆連唔連上嚟。你冇使連佢啦，費事佢傷心啊！咁我連一個熟悉佢嘅人，我睇下佢連唔連啊！佢唔知得唔得閒呢？邊個？呢個女嘅識你老婆嘅。上咗嚟嗱，等唔係嗱，我同你講幾句啦。嗱，你嘅故事咧，阿叔我同你講，我就未有去喺直播間講過一個字嘅，但係我係睇錄屏知道你啲嘢嘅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聽到。聽到係咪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講件真實嘅事例俾你聽，你係咪羅定嘅？差唔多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係一模一樣係羅定嘅。我唔知你哋羅定啲男人係咪咁樣嘅？咁係一個電視節目咧，係現場咁樣去採訪嘅。咁基本上同你係一模一樣嘅。嗰個女嘅咧嫁入嗰個男家嗰度咧，嗰個男嘅咧從嚟都唔會俾錢佢用嘅，俾都係俾一兩百咁樣嘅啫。包括佢自己個仔女坐月嘅時候都係靠自己，而且仲要娘家去幫助嘅。咁佢屋企咧個男嘅出去打工，亦都揾到啲錢，將間屋起到鬼婆咁靚。咁但係個男嘅咧，從嚟好少俾生活費個女嘅，個女嘅咧都係要靠佢手工賺錢嘅。後來個女嘅咧就識咗一個咧，就因為佢生活太苦啦，佢冇辦法過到落去。後來嗰個女嘅咧就識到一個咧，就係山工，同山工過埋一齊啦。嗰個男嘅不停咁去糾纏，嗰個男嘅咧就其實嗰個山工係幾好嘅，幫我開咗一間咧就係嗰啲士多之類嘅嘢，一個月都有1萬幾千蚊收入嘅。你呢個故事好似喺我直播間講過咁樣嘅，呢個一針見血，有人連過上嚟講過。呢個係真實嘅事嚟嘅喎，係真實嘅，係新聞上，即係電視採訪嘅節目嚟嘅喎。係啊，有人連過，當事人連過上嚟嘅好似。係啊，咁所以嘅話，其實你覺得你坐喺邊度咧？嗱，佢就即刻遇到個山工啦。個山工咧就係對佢好好嘅，但係佢死都唔會翻喺嗰個男人嘅手上邊啦，即係嗰個男人上邊嗰度啦。嗰個男人間屋咧喺鄉下，喺你哋羅定起得幾靚下嘅，即係唔講話，起碼都50-60萬噶啦。喺幾年前起咗3-4層到啦。咁嗱，你諗啦，其實跟你嘅故事係一模一樣嘅。其實你都唔善待你嘅老婆。呢位匿名咁，你聽下。即係我自從佢結。嗱，阿叔，我同你講啦，不如你等佢聽完先啦，呢個一針見血。基本上已經講完噶啦。嗱，你講咗幾次，因為我都係睇錄屏嘅啫。因為呢幾日我唔得閒，我都係睇嗰啲錄屏睇到嘅啫。咁其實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講嚟講去，你依家咧就係我估你依家想講一句，就係希望你老婆呢家出去啦。第日佢有咩困難揾你，你係咪講呢句説話？我估嚟講呢句嘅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佢希望佢老婆回心轉意啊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老婆已經去法院起訴你，到咗起訴你呢一步咧，就已經係完全失望噶啦，係冇得翻轉頭噶啦。咁嘅情況之下，你唔放手，你都要放手噶啦。係啊，咁倒不如咁樣嗱，我俾個建議俾你啦。如果你真係中意你老婆，講真啦，難聽啲講句，阿叔我又講好實際嗰句説話啦。你老婆連子宮都切埋啦，子宮都切埋，飛得去邊啊？你答我啦，飛得去邊？係咪？咁所以嘅話，嗱，我就俾你嘅意見就係，你不如放生佢，佢仲有幾個仔女喺你嗰度，咁佢始終嚟講，佢都係錫仔女嘅。倒不如如果你係過幾年等佢冷靜下啦，係啊，咁你再慢慢追佢翻嚟咯。我俾你嘅意見就係咁，你唔好喺度糾纏啦。我唔係喺呢度糾纏嗱，你真係喺度糾纏啦，阿叔，你真係喺度糾纏。
匿名你再聽我講完底下啲嘢先。我依家我可以放佢出去。佢最主要嗱，阿叔，我考慮糾正下你，嗱，你聽我講，唔係你放佢出去啊，佢有自由噶，佢可以自己出去噶。你要糾正你個用詞，唔係你放佢出去啊。佢依家起訴你，即係等於佢個心。